今日嚟講，其實都係其中一個 sector， 佢係主力係支撐住個大市。如果大家喺啲咁嘅市況之下，或者你好驚啲股份，或者係你揸住啲科技股啦，想即係睇探出嚟，咁可以拍翻嗱邊一類股份咧？嗱，我覺得啲中資電信股其實亦都係可以考慮啦。嗱，九小其實之前都講過好多噶啦，咁調整落嚟又不妨去吸納下咁樣，係一路嚟講係都覺得係穩打穩扎嘅股份啦。咁啊，除咗九四一之外，而家想去揾啲股去吸納下，作為啲潛力股嘅話咧，我都覺得就中聯通其實都係可以去睇嘅。點解咧？其實 overall 同嗰個九四一嗰個因素其實唔係話有啲咩大嘅分別，係都包括整體嗰個電信行業都係穩定啦嚇。你同外圍嗰個受外圍嘅影響亦都係低，所以特別係而家喺啲咁嘅市況相對上波動啦嘅情況之下咧，嘅資金係拍翻落去啲中資電信股。亦都是一个很合理的一个预期来的、啊、你无论你看短线的环境、啊、市场环境或者宏观环境也好，另外一些、行业的基本那个、营运因素也好，其实它都是其实几间都是一样的，它都做得不错，慢慢其实是 pick up 回 momentum、啊、另外一点其实就中国联通其实那个息率也都是相对吸引，它都有七厘几息，你无论是那个前景也好，防守性又好，或者短期嗰市況波動性令到啲資金有個嘅偏好亦都好咧。對於呢一類股份咯，或者中國聯通嚟講，係亦都係一個利好嘅一個因素喺度。再睇埋個股價走勢，今日嚟講啦，咁其實佢都升到1.幾%啦，而家就想試一試之前嘅高位啦，大概係4點。可以俾翻大家睇睇個 set 咗數啦。咁就係4.43啦，呢個水平啦，你睇下有冇機會得穿得翻呢個位。如果佢能夠即係穿得翻呢個位嘅話咧，咁就我覺得其實再向上挑戰咧，其實應該要睇翻你嗱呢一日早之前做落嚟，即係高開低走嘅呢一個嘅高位噶啦。咁去到4.68啊，你睇到4.9啊，4.6啊呢啲咁嘅水平啦，我覺得其實係下一站啦。咁但係短期嚟講向下咧，你睇啲咩咧？其實要看住佢嗰個升位，佢能唔能夠即係一路一路咁樣沿住佢走到啦？咁你要 extend 佢出去出邊出延長佢咯。如果係萬一萬一其實正路啦，又希望佢一路咁樣沿著升軌上突破翻之前的高位，咁啊挑戰翻嗱呢一日嘅即係舊年八月底嘅一個高位嘅水平啦。咁向下，其實佢慢慢延伸落去咧，大家就睇住佢出嚟嗰個升軌啦。如果佢真係萬一佢有一日就向下咁失走咗嘅時候咧，咁啊大家就應該就要即係有一手紀律就褪翻出嚟先啦嚇，一部分啦嚇。咁但係其實你呢啲係比較可以當聽持有啲嘅股份啦，或者你原來你希望揾啲穩陣又收到息嘅股份啦，我覺得其實呢只都可以擺喺個高料嗰度啊。大概去到邊個水平呢？如果而家睇就大概你當住喺呢一日嘅低位先啦。因為你暫時延伸落去，因為佢其實好健嘅，因為個升軌你一路沿過去。但係你初步你就睇住4.21挨近4.2呢啲咁嘅水平萬一佢失咗4.2啦嚇，你先至考慮嘅短期係咪真係需要去守紀律啦？不過其實就算依份佢失咗呢啲，如果唔失翻4蚊咧，我都覺得唔需要話真係十分之擔心嘅。但如果你真係短線你想揾唔想揾嗰、那個？向下一個成就嗰個幅度咁大啦，你咪可以定住即係4.2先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嗰個風險承受能力會高啲嘅，咁你就可以用翻即係4蚊呢個水平去進行一個止蝕，咁樣去做一個部署。